而家開個越南竹筒茶，啱啱咧有朋友喺越南翻嚟送俾我哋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係用呢個炭火分過嚟嘅，唔係炭火明火都唔出奇嘅。咁所以咧佢咧就係嗰個工藝啦。咁開呢個竹筒茶好容易嘅咋，其實唔難㗎。咁你一劈佢咧，佢就可以開㗎啦嚇。咁通常我哋咧就劈一條。咁咧就容易開到啦，見唔見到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係撩佢出嚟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呢度咧就用嗰啲應該都係竹嗰啲嘢咧，就封死咗咯。咁我哋咧咁喺呢度咧撩佢出嚟，咁就可以飲得啦。好，竹筒茶最罩忌咧就係咁樣劈，咁樣劈極咧都唔會開嘅。竹筒茶咧，只要你垂直一刀咧，就會開到噶啦。好，開咗之後咧，其實咧一推咁就開到個，哇好香！呢個咧佢有呢個煙香味。好啦，咁跟住咧你想飲幾多，你就推幾多出嚟，搞掂，單單。呢個茶嘅特徵係緊壓茶，所以潤茶、洗茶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等佢慢慢滲透落去一次先。咁呢個茶應該都好香甜，你見到個果膠感係好足㗎。喂，你幫我 send 啲片俾阿 Jeffrey 啊，多謝佢嘅靚茶。嗱，開完之後咧，我就包翻好佢，因為山茶咧係可以擺嘅，擺好耐。咁咧就我攞咗啲出嚟，大家飲。咁之後嗰啲咧就嘈，遲啲就會更加滋味。呢個茶好得意㗎，因為佢係煙香啊嘛，但係咧佢係大葉種嚟嘅。大葉種嘅意思係好襟泡嘅。咁我咧今朝狂沖咁當然中間有一啲我係飛地啦，即係飲少少就算啦。咁我想飲到去茶水味我飲咗2壺啊，幫佢，因為沖咗10泡以上啦。咁而家咧嗰個煙香已經完全消失㗎啦，咁咯。咁跟住咧，而家就係茶香就出嚟啦。